大家好啊！呢個環呢叫做金蟬脫殼啊！我個名按咗就 Mounting Cicada， Cicada 即係蟬啦。點樣攞呢個環出嚟呢？咁樣本來呢個環呢係瞓喺度嘅，咁我收尾設計到佢可以企喺度啊，咁樣企喺度，咁啊仲更加 cute 啊，得意啊！咁點樣攞呢？咁就要利用啲繩呢，啲繩係柔軟噶嘛，可以啲繩捐過呢啲圈，咁啊只就捐過呢粒珠嗰度呢，咁嗰個裂就會解開咗，咁呢個環就可以攞到出嚟噶啦。咁呢個我就唔會示範俾你睇噶啦，咁你自己動下腦筋。呢個叫金蟬脫殼，係啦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